咁我已經喺業界從事咗超過20多年啦，咁好感恩過往嘅客戶一直對我哋嘅支持，特別係一啲星級客戶，包括有梁家輝先生。以前啦，我哋喺灣仔開咗分店冇耐咧，真係好多好星級嘅客戶咧，經常入嚟幫襯我哋㗎。我自己係會親自喺鋪頭裏邊咧，去了解每一個客戶需要嘅喎。咁有一日啦，有一位客戶戴住個黑超眼鏡就推門入嚟，咁傾咗兩句之後咧，就聽得出佢把聲就係梁家輝先生啦。你鬼馬咯！咁至於點解會同梁生梁太咁熟呢？就係因為有一次佢哋新屋裝修揾咗我哋幫手啦，跟住我哋建立咗一個好好嘅信任度嘅關係啦。同阿梁生梁太選購窗簾嘅過程呢，真係好睇得到佢哋兩個嘅恩愛度啦。阿梁太咧，每揀一樣嘢咧，都會徵求阿家輝嘅意見嘅喎。咁你睇到咧，夫婦之間咧係好和諧嘅融洽相處啦。佢哋會有商有量咁樣去選擇屋企裏邊嘅每一個小細節嘅喎。咁點解我哋會 keep 住10幾年嘅關係咧？咁因為當佢哋喺窗簾上面有維修嘅問題啊，咁我哋隨時會聯絡我哋都會馬上採取跟進嘅喎。從佢嘅囡房開始做設計，繼而咧佢兩個囡出國讀書。我哋點樣再幫佢打造個房間啦？咁啊最近咧喺好開心啦，喺社交媒體咧就見到佢哋抱孫啦，小寶寶。咁其實我哋都陪住好多客戶嘅成長啦，睇到佢哋走入去人生唔同嘅階段啦，由單身、結婚、生小朋友，甚至乎而家去到抱孫啦。從事窗簾嘅行業咧，令到我哋都會覺得同客人建立一個好長遠嘅關係咧，而感到非常之窩心嘅。